Hello，大家好，我係 Venus。今日咧都想同大家講一講移民局嘅一啲新嘅 update 嘅，因為咧今日咧移民局咧出咗一個最新嘅 processing time 係關於 H&C 人道合恩恤呢個類別嘅處理時間。咁今日出咗呢個 processing time 之後咧，好多申請者都非常之焦急啦，同埋緊張。都唔太清楚究竟呢一個 processing time 係唔係真係準確？呢個 processing time 咧一出咧，其實都真係幾嚇人㗎。所以咧今日咧我都會同大家分析一下呢個最新嘅 processing time 嘅。一如既往啦，我同大家都講過㗎啦，我拍嘅片咧其實都唔係為咗刷流量啦，亦都唔係製造一啲恐慌。咁咧好多人都會話啦，Venus 你都係做移民啦，咁你一定係好鼓勵人移民啦，你都會好鼓勵申請 3AB 啦。咁咧答案咧其實就唔係嘅，我自己嘅專長咧就係做移民簽證，我嘅專長咧唔係做推銷，所以咧我唔會特別話去推一啲嘅移民 program。我可以話啦，就係當客人有需要揾我去做簽證申請嘅時候咧，我會評估翻佢哋嘅可行性，同埋咧都會用我嘅專業嘅知識啦，去幫助大家做簽證嘅申請。如果你中意用我嘅服務，當然啦，你可以聘請我去幫你做申請啦。如果你都覺得自己可以做到申請嘅，咁當然你就可以 DIY 啦。所以咧，我都唔係特別話係咪要鼓勵申請 3AB 定係唔申請。咁咧，我都係睇翻客人嘅需要啦，再睇下你會唔會用我嘅服務嘅。大家睇咗我一段影片都知道㗎啦，我都係比較簡單同埋直接嘅。我都係希望用我嘅分析啦，可以幫助到大家去用唔同嘅角度去諗下，究竟加拿大有啲乜嘢移民嘅計劃。加上咧，我自己唔係淨係做 3AB 一個申請嘅啫，我做好多唔同嘅加拿大移民簽證。咁 3AB 咧只我其中一範而家比較熱門嘅簽證項目嚟嘅啫。如果大家需要查詢其他嘅移民簽證申請啦，當然可以上翻移民局嘅網站去睇下有冇其他嘅可行性，自己就可以睇下有咩合適嘅移民計劃係啱自己啦，再決定自己嘅去向嘅。咁咧唔講太多啦，咁今日咧我主要分幾個部分去講啦。首先我會講下其實人道同恩恤係啲乜嘢嚟啦，點解香港 Pathway 會入咗去呢一個嘅項目啦，同埋咧我都會同大家分析一下嗰個 processing time 究竟嘅用意係喺邊度，同埋我哋應該係點樣做之後嘅部署嘅。都知道而家移民局咧延遲咗好多唔同嘅簽證申請啦，令到好多人嘅家庭咧都失咗預算，或者咧都唔知未來嘅去向係點。希望我少少嘅分析啦，可以幫助大家再諗下點樣去面對而家加拿大嘅現時嘅移民情況嘅。首先咧，我都想同大家講少少關於 H&C 人道合恩恤呢個移民項目嘅一啲背景，因為呢個背景咧都會幫助大家去諗一諗，究竟其實而家 H&C 嘅 processing time 係咪 apply to Hong Kong Pathway，同埋咧呢一個 H&C 嘅 processing time 究竟移民局出嘅用意係喺邊度咧？之後我都會有少少講解。咁呢部分咧我都唔會講得太複雜嘅，因為驚悶親大家，所以咧我都盡量簡短咗先。大家咧都睇到我個畫面啦，呢個就係移民局嘅網站嘅，係講緊 H&C 人道合恩恤呢個移民類別，究竟咧係符合啲咩資格去申請嘅？咁咧其實呢一個嘅人道同埋恩恤嘅類別咧，佢同難民係唔同嘅，因為如果係講難民咧就係另一回事啦。咁 H&C 係講緊申請者而家已經本身喺加拿大。咁咧可能有個別嘅原因或者家庭嘅原因，佢需要繼續留喺加拿大嘅，同埋咧你都要有一個好強嘅人道原因，去令到移民官可以批出呢一個 PR 嘅申請俾你嘅。當年本身咧喺 In Canada 咧有好多呢啲叫做 H&C 嘅申請嘅。咁咧簡單講下啦 ，H&C 咧其實嗰個範圍咧都可以話好廣泛，但係咧佢都冇一個明確話一定係用啲咩原因，但係只可以話用一個即係人道出發嘅原因啦。咁咧要用到呢個 H&C 呢個申請原因咧，你一定要俾移民官睇到你係有一個好強烈嘅因素係必須要留喺加拿大嘅。但係要做到 H&C in Canada 申請咧，你要 provide 好多唔同嘅文件俾移民局去睇啦，同埋要寫好多信去解釋點解你一定要留喺加拿大非走不可。同埋咧，可能你要翻原居地嘅時候，究竟有啲咩嚴峻嘅考驗啦？你係翻唔到你原居嘅地方啦，又或者可能你本身咧真係有疾病嘅需要，你需要一位加籍嘅子女去照顧你。又調翻轉，可能你有位加籍嘅子女需要你去照顧。而呢位加籍子女可能講緊係比較細個啦，佢亦都離開唔到加拿大。咁咧，而你作為父母咧，你想留喺加拿大照顧佢，或者攞一個 PR 身份咧，都係有權利去申請。咁但係移民官咧判唔判俾個 PR 你咧？咁呢個就係另外一回事。咁所以啦，有啲人咧真係㗎喺加拿大即係賴死唔走，但係咧又想用呢個人道原因咧。
其實佢都可以嘗試入資申請嘅。咁我想帶出嘅意思咧就係咧 H&C 呢一個 category 咧，其實有好多人都會濫用咗嘅，所以咧其實好多係 in Canada 嘅申請者啦，可能已經冇任何嘅移民方法可以攞到 PR。咁唯一咧 H&C 呢一個就少少踩界，亦都係可以申請，所以變咗咧，可能呢一個計劃咧，真係俾好多人濫用咗，令到個積壓就不斷上升。咁所以咧 H&C 嘅申請咧，只可以話係越嚟越多嘅啫。所以咧，大家聽我咁講啦 H&C 咧其實咧個申請門檻咧都真係相對低嘅，純粹係可以話啦。寫一啲解釋信 ，provide 一啲 evidence，嘗試感動移民官，睇下可唔可以俾機會你留低嘅啫。所以呢一個 In Canada H&C 嘅 category 咧，申請數量咧係呢幾年真係越嚟越多嘅，因為真係好多人都會用呢個原因嘗試申請自己留低咗喺加拿大先。咁呢一個咧就係簡單嘅少少 H&C 嘅背景啦，希望大家可以明白 H&C 本身係一啲乜嘢申請嚟嘅。第二樣嘢我想同大家講咧，就係呢一個移民局嘅網站嘅，因為咧呢一個網站咧之前都執咗少少位啦，令到咧大家咧都誤以為啦 Hong Kong Pathway 咧就入咗落去經濟類別嘅，咁就再次澄清就唔係嘅。呢一個咧我之前都拍咗個 video 去解釋㗎啦，我想俾大家去睇一睇呢個移民局嘅網站，就係因為佢分門別類咧就講咗好多唔同嘅移民 program 嘅。咁咧之前咧比較大家好緊張啦，因為之前咧 work-based program 咧 Hong Kong Pathway 係入咗去嘅，咁而家咧都已經更新咗㗎啦，咁佢執咗位啦，而家咧我哋嗰個 category 咧都係入翻一個叫做 special programs 嘅，大家見到啦 Hong Kong residents in Canada 就係呢一度類別㗎啦。其實如果大家咧 go through 呢一個網頁咧，你係見唔到一個叫做 H&C 嘅 category 嘅，就係因為咧移民局咧都想將呢個 H&C 嘅 category 咧都想收埋先。如果你真係揾極嘅話，應該比較難揾到 H&C 呢個 category。咁當然啦，我自己即係好熟每一個移民簽證 program 啦，咁我要 search 一定係 search 到嘅。但係如果係 for 一啲我講緊外來嘅申請者啦，如果淨係睇加拿大移民局呢個網站咧，其實你都唔係好清楚知道 H&C 呢個 category。其實我點樣想帶出呢個意思咧，就係移民局咧真係唔係想俾太多人知道有 H&C 呢個 category 嘅申請，或者可能佢收埋先，咁咧令到大家咧唔好以為喂嚟得加拿大原來有呢個招數係可以申請留低嘅喎。咁當然呢一個就會衍生另一個問題啦。咁你要見到呢個移民局真係個網站咧，咁其實得幾樣嘢啫。咁就算你 click 入 refugees 呢一度咧，你會見到好多都係難民嘅申請啦。咁但係咧都冇特別有講 H&C 呢一個嘅移民類別嘅。所以我自己覺得咧，移民局嗰個作風咧，而家都係傾向唔想俾太多人知道呢個 H&C， 因為好多人咧舊時咧用呢一個招數留低咗喺加拿大。以前咧佢嘅網站咧都真係有擺 H&C 呢個 category 嘅，咁而家咧就真係收埋咗啦，即係起碼個 exposure 低啲咧，咁大家唔使再揾到呢個 program。嗱咁我自己嘅理解就係咁多啦，因為我自己成日都輪移民局嘅網站，我知道佢一大執位咧，我就知道佢哋嘅用意喺邊度噶啦。再澄清翻啦，而家咧 Hong Kong Pathway 咧已經唔係喺 work base 噶啦，都係去翻 special program 呢度嘅，就 Hong Kong residents in Canada 嘅。咁跟住咧，我又講翻呢個 immigration level plan 啦，因為呢個 level plan 大家都好清楚噶啦。其實而家 Hong Kong Pathway 咧跌咗落去嗰個 program 咧，就係叫做 H&C and Other 呢個 program 裏邊嘅。咁咧，我哋係因為 special program 嚟嘅，所以而家 Hong Kong Pathway 咧就係喺 Other 呢個類別。你要見到咧，我哋嘅 quota 其實冇錯係同緊 H&C 嘅人咧係可以話爭緊嘅，因為 other 咧係已經包晒頭先我講啲 special program 噶啦，有幾個大類別啦，經濟嘅移民類別啦 ，family 啦，同埋難民有各自自己嘅 quota 啦。如果咧 Hong Kong Pathway 真係要入嘅話咧，我哋其實屬於係呢一個 and other 嘅，因為如果真係話用 H&C， 我哋叫做 in Canada 嘅 H&C 申請咧，其實 Hong Kong Pathway 係唔算 in Canada 嘅 H&C 嘅 ，in Canada 嘅 H&C 咧係有一個特別 program 留俾佢哋嘅。頭先啦，因為都有幾個 special program 啦，好似烏克蘭啊、香港嘅 Pathway 啊，或者係即係仲有當然之前打仗嘅國家咧，都係入咗啲 special program 嘅。我哋都係俗稱都係 other 嘅，所以我想帶出個意思就係、我哋嘅 Hong Kong Pathway 而家係跌入咗 H&C and other 呢個類別嘅，因為咧呢度都真係寫到明嘅 H&C and other。其實我想俾大家知道咧，我哋 Hong Kong Pathway 咧係一齊 share 緊個 quota 係同 H&C 嘅申請咧
係一齊用緊嘅啫。究竟香港係咪納入 H&C 嘅 processing time 咧？咁之後我嘅分析咧，希望都可以幫助到大家啦。咁呢部分咧就同大家講下啱啱呢個最緊張嘅 processing time 啦。我係希望咧大家聽完我之前嘅一啲分析之後咧，再理解呢個 processing time 嘅。嗱，呢一個嘅 processing time 嘅網站咧唔難揾嘅啫，上到移民局官網就揾到噶啦。嗱，我想講嘅就係，當你想 check Hong Kong Pathway 嘅時候，好多人咧都會睇一個就係 H&C 嘅 cases 嘅。嗱，頭先我都講過啦，香港係一個 special program，佢嘅 quota 係同 H&C 嘅申請者一齊分享。頭先都有講嘅，我哋嘅 quota 係用緊 H&C and other 嘅啫。究竟可唔可以淨係用 H&C cases 呢個指標就定義為 Hong Kong Pathway？而家係咪真係要等咁耐咧？呢個就等你哋去諗下啦。因為我自己覺得啦，呢一個 processing time 咧，淨係for頭先我講嘅 H&C cases 嘅啫。咁呢一個 H&C 嘅 cases 咧，係講緊最原先、最傳統人道合因素嘅申請者。咁頭先我都講咗少少背景啦，有咩人可以申請 H&C 啦？而 Hong Kong Pathway 咧，其實唔係用 H&C 呢個原因去納入申請，因為我哋係一個 special program，所以呢度咧淨係話 H&C 嘅 cases，佢並冇講到頭先我講嗰個 other 嗰個 cases 嘅。而喺呢個移民局嘅 processing time 網站咧，你係揾唔到 special program 嘅 processing time 嘅。頭先我講嗰紮 special program 網頁都有講啦，譬如 Hong Kong Pathway 啊、烏克蘭啊、或者其他國家打仗嗰啲咧，咁你係揾唔到個 processing time 嘅。咁當然啦，有啲人話勉強睇一睇 H&C cases 啦，因為都好似我哋 share 緊佢個 quota。但如果咧即係講字面上咧，其實佢呢度都講緊 H&C 嘅 cases 嘅啫，冇話係有其他 special program。好啦，咁跟住再問啦，我問你而家喺邊度啦？咁大部分都係 outside Quebec 啦。佢問你係咪已經申請，好多人都會照撳 yes 啦。咁如果我當啦，我係2025年，我啱啱9月做申請啦，好一撳個 processing time，哇嚇親人啦！因為點解啊？呢度寫 more than 10 years 啦，咁大家都好緊張，死啦！我係咪真係要等10年咧？因為咧佢計到條數有幾多人係 ahead of you 啦，同埋有幾多係 waiting 緊嘅，咁所以咧就係 more than 10 years 啦。我想講嘅就係帶出 H&C 嘅 cases 咧，原本就係頭先我講嘅傳統 H&C 嘅申請啦。的確而家好多人濫用咗呢一個 H&C 申請。好多人留喺加拿大就可能用 In Canada H&C 嘗試入咗紙先，咁所以咧可以話個申請咧係非常之多。頭先都講啦，香港係一個 special program。究竟係咪用呢個指標咧？我又覺得 Hong Kong Pathway 咧未必係用呢個做一個指標嘅。咁當然點解我會咁講咧？可能你都話喂 Venus 你幫人申請 3AB，你梗係想咁講啦。嗱，我只係用我自己嘅經驗去同大家去分享下先，因為我之前做嘅申請咧，2023年10月之前嗰啲其實批晒。我好簡單，我呢度 kick 翻咧2023年。我做10月嗰啲申請咧，其實我已經批晒啦嘛。我照撳2023年10月 processing time 嘅申請，佢都講緊48個月。但我計極啦，2023年10月嘅申請咧係絕對唔需要48個月，同埋佢都話仲處理緊。咁我就會覺得，咦唔係喎，我嗰啲申請都搞掂晒咯。咁你仲話48個月？咁我就覺得呢個未必係準啦。同埋如果大家都知道個進度咧，而家都係處理緊2023年11月頭嘅申請，有啲已經派緊個 e-copper 噶啦。咁我晏啲再 update 大家最新嗰個審批時間啦。我照撳啦，11月嘅申請51個月。咁就好變咗好 contradicting 啦，因為咧呢邊廂啱啱有人收緊 e-copper，即係 confirm 你 PR 啦，但係呢邊咧又話你51個月，咁咪變咗自相矛盾。如果係真係要等51個月嘅，咁11月嗰班係應該完全收唔到 e-copper 或者 PR 嘅喎，係咪？咁我都想大家咧可以再諗下呢個情況，究竟係咪用呢個做一個指標就真係要等成十幾年咧，或者51個月咧？咁呢部分咧我就留翻俾大家去諗諗啦。因為我自己咧，即係用我自己做咗咁多嘅經驗嘅話咧，我就算用翻2023年8月啦，其實我已經批晒啦。佢都話你仲等緊啊，仲要43個月啊。咁所以我就覺得 Hong Kong Pathway 咧就唔係睇呢一個 timeline 啦。如果唔係嘅，點解我啲申請會批咧？如果係唔批嘅，咁佢就繼續應該用 H&C 嘅 cases 係 up to 今日都應該未批得晒嘅。因為如果我用翻我2023年8月要等43個月嘅話咧，係應該未 approve 嘅。但係事實咧已經 approve 咗啦。咁我亦都唔係特別吹噓啦，因為我都講咗好多次，我唔會特別即係吹噓一啲 processing time，我都係跟翻我而家真係手頭上有嘅 case 啦，
去再同大家分享一下。當然啦，我知道係嚇人嘅。如果你2025年真係8月申請咧，等10年嘅。點解移民局要整呢個 more than 10 years 咧？咁我自己有幾個嘅見解去同大家分享啦。咁第一咧，大家都知㗎啦，加拿大而家 cut 緊個移民人數㗎啦。咁佢點解佢要列 H&C 要等10年咧？咁第一個原因，我覺得係好大可能性就係佢首先要嚇退一班人，就係嚇退一班頭先我講嘅已經加拿大好耐啦，又賴死唔走啦，又要用人道原因，又唔係 special program 喎，去申請呢個 PR 繼續等候加拿大嘅結果。喂，可能佢見到10年等咁耐，我頂唔順啦，我要走啦，咁你係嚇退佢嘅。第二咧，可能有一班未係行 H&C，但係咧知道有好多人用呢一個嘅 policy 留低加拿大咧，驚啲人照板煮碗又想嚟加拿大入咗嚟，然之後又賴死唔走，所以佢整個 more than 10 years 咧就可以話翻俾你聽啦。但係如果你想用呢招咧，你起碼等10年啦。咁正常見到咁樣都嚇退啦，唔會真係嚟呢度等10年。咁呢一個純粹係一個手法上嘅問題，先嚇走一班想嚟加拿大賴死唔走嘅人先。咁就寫咗10年先啦。因為 H&C 咧，頭先我講就係你已經冇任何 PR 嘅申請渠道，你就用一個即係人道原因勉強睇下可唔可以搏一搏留低喺加拿大。咁大家都知道加拿大不嬲都鼓吹大愛主義，咁佢又唔想 cut 呢個 program 喎，唯有就係寫個 processing time 再大啲，嚇退一班人啦。咁呢個係我自己嘅見解啦。咁當然亦都有一班人可能見到呢個 more than 10 years 咧，可能捱唔住都想走嘅。咁亦都符合而家加拿大個移民政策，就係佢係想少啲臨時居民嘅。咁可能有一班人見到呢一個要等10年，咁我就唔理啦，我要離開加拿大啦。都同樣可能 Hong Kong Pathway 嘅人見到呢一個 apply 落自己身上，覺得等10年係好漫長，咁我真係會走㗎啦。咁加拿大嘅政府咧，變相咧都用呢個方法咧，都可以叫走一班人嘅。所以咧就喺 processing time 嗰度，即係做少少 update，咁等你哋去再決定究竟你想唔想留喺加拿大啦。嗱，所以大家咧，信呢一個 processing time 又好，唔信都好啦。其實自己咧都要睇一睇個情況。咁我自己 assume 咧，可能等多幾個月睇一睇2026年個 quota 嘅一啲 update 嘅情況啦，再可能決定究竟你覺得值唔值等呢個時間，或者係咪真係要信呢個時間表。咁但係即係我冇話特別話係咪一定係10年定係少過10年，我純粹用我嘅分析，我自己覺得 Hong Kong Pathway 咧未必話真係一定係 H&C 呢個 cases 裏邊嘅 processing time，因為頭先都講啦，我哋係一個 special program，呢個 special program 其實亦都冇講到明嘅係用咩 processing time 去做準，亦都用我而家本身嘅簽證嘅申請啦，因為我自己其實2023年10月嗰啲批晒，但係我自己睇翻呢一個嘅 program 嘅話咧，其實佢都仲話要等40幾個月，咁我就覺得唔係太準確啦，係啦，所以咧都希望可以幫助大家再思考一下嘅。咁最後呢部分咧，就想同大家 update 下最新嘅審批情況啦。因為大家咧都記得我7月份咧都出咗條片講緊審批嘅情況，咁大家咧可以去翻我嘅 YouTube link 啦，睇翻嗰個審批情況。咁咧純粹係有少少 adjustment 嘅啫，其實咧大部分都比較相似嘅。而家批 PR 情況咧就去到2023年嘅11月頭噶啦，咁 AIP 咧就派到2024年1月左右啦。咁同樣去到2024年7月打後至到今日咧，暫時大家都係收到 AOR 嘅啫。最近嘅 AOR 啦，即係 Acknowledgement of Receipt 啦，係派到2025年6月中嘅申請嘅，嚟緊都派緊㗎啦。大家可以留意翻自己個 email 啦，因為移民局會將個 AOR 咧就 email 俾大家嘅。頭先都講啦，2024年7月打後咧，淨係得 AOR，即係話咧2024年7月打後都冇再派過任何 biometric 同埋 CNCC 嘅信件，所以咧可以話暫時去到2024年6月咧就係最後一班收到 biometric 嘅信件嘅申請者㗎啦。暫時一路到而家都係冇喐過任何申請嘅，所以呢個 timeline 咧都可以俾大家做一個參考啦。咁最後啦，都想同大家講下啦，可能坊間會有唔同嘅 social media 啊，或者係一啲 news 啦，會講呢一個 H&C 嘅 processing time 啦，可能大家會繼續好緊張，但係咧都想話翻俾大家聽，就係自己去睇一睇我嘅分析啦。
睇一睇移民局嘅一啲更新啦，自己再作決定啦。咁我 personally 覺得啦，唔好受到坊間一啲 social media 啦去影響太多自己嘅情緒啦。亦都係希望大家都着重自己嘅心理健康啦。咁咧，我都係希望用一個專業嘅分析去話翻俾大家聽，而家個移民個方向係點樣。咁當然嘅，要查詢我繼續 Streamab 嘅服務，可以去聯絡我啦。亦都唔係特別話推銷任何嘢，因為我之前都講過自己嘅 service 啦。咁我呢度唔會再重複太多，所以我都希望大家去睇一啲唔同嘅 news 嘅時候，希望我呢一個嘅分析係喺芸芸眾多嘅恐慌裡面，希望俾少少見解，亦都係希望可以幫助大家諗一諗下一步嘅部署啦。頭先我都有講過嘅，如果你係啱啱喺加拿大畢業嘅，希望你都可以俾自己有1年嘅時間再留喺加拿大睇一睇自己嘅情況。究竟你適唔適合喺加拿大生活，或者揾到工作？都知道而家喺加拿大咧揾工係唔容易，或者都捱得好辛苦。當然啦，我唔係話要俾一個建議你係咪一定要留喺加拿大定翻嚟香港，因為呢啲都係你自己人生嘅決定。但我只可以話啦，自己衡量過之後，再睇睇係咪值得去留低喺加拿大，或者咧係咪有其他嘅計劃？因為我呢一個角色咧，純粹都係輔助大家。如果你真係需要簽證申請，我會去協助你。又或者你有其他移民 program 睇過，亦都覺得可能可行嘅，可以歡迎再揾我。因為我自己咧已經都幫緊好多嘅申請者啦，去睇睇省提名嘅移民計劃啦，或者行 express entry 啦，先做少少嘅 research 啦，再睇下究竟有冇啲省嘅 program 你覺得係可行先，然之後咧可以再揾我去 further 傾傾究竟你而家嘅部署係點樣。因為我都發覺啦，之前拍咗啲EE同埋省提名嘅片咧，好多人都開始理解到其實原來仲有啲省提名嘅 program 咧都可以可行。咁但係當然啦，都要睇翻你自己嘅工種要求啦，同埋你有冇僱主去幫你去做啦，呢個都緊要嘅。與其咧要嘥時間去睇一啲 social media，佢令到自己越嚟越驚嘅話咧，不妨咧，我會建議用呢啲時間去做少少 research，再睇一睇有冇啲其他嘅省移民計劃係可行嘅。而你都做完 research，亦都想揾人傾傾嘅話咧，歡迎可以 book 個 consultation，咁我會再同你去分析下你揀嘅移民 program 究竟適唔適合你嘅。咁咧今日先講住咁多先啦，因為咧都知道呢一個嘅 processing time 一出咧，應該都會有一紮嘅 KOL 啊 YouTuber 咧都會出嚟講好多嘢嘅。咁啊，所以希望大家如果睇咗呢個片嘅，我都希望俾翻少少一啲安穩大家，就係唔好影響到自己太多。與其影響自己太多嘅，不如花啲精力睇下有冇其他移民方案，或者有適合唔適合都好，再諗下自己嘅部署同埋未來嘅去向啦。如果你哋都中意我嘅短片，都歡迎 comment、lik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當然記得要訂閱我嘅 channel 啦。如果你哋都有其他移民或者簽證嘅問題，都歡迎 email 或者 WhatsApp我都會盡量解答嘅。咁另外咧，我都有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啦，大家都可以 follow 翻，因為咧我日後咧都會有唔同嘅資訊去提供俾大家。希望咧大家多多支持我嘅頻道，日後咧我會繼續拍多啲移民或者升學嘅短片。多謝大家收睇。